頭轆嘅 anti-roll bar set 硬啲咧，就會推頭多啲嘅；尾轆 set 硬啲咧，就會甩尾多啲喎。大家成日都問我咩叫做 one way 啊、two way 啊、1.5 way 係咩嘢？老 Sir， 我好榮幸成為你嘅車手啊！我有啲緊張，唔得你死，拆招牌。過去我收到好多問題，關於點樣調校一架車，尤其是懸掛底盤啊，大家都好有興趣。但係調校一架車真係唔簡單嘅。今次我想利用一個遊戲機，大家都熟㗎啦，就係 PS5 嘅 GT7，裏邊咧有一個 set 車嘅模擬器，都相當準確嘅。我希望利用呢個遊戲嘅模擬 set 車，將個基本原理話俾大家聽。大家掌握咗基本原理之後咧，無論你 set 真車或者喺遊戲機裏邊 set 車，都可以揾到概念同埋方向嘅。嗱，講起 set 車，首先咧我哋要揀架車嚟 set 先。今次我哋選擇嘅係 Suzuki 07年嘅 Swift， 我哋揀佢咧梗係有原因嘅。第一，佢嘅底子唔錯啊，跑得下，性能唔係太強，一個頭轆車，好簡單。我哋今次咧就唔會去改動佢嘅馬力，純粹係睇下一架咁樣嘅車，如果我哋調校佢嘅底盤懸掛出嚟嘅效果會係點樣？嗱，我哋去 tune 一架車咧，肯定係因材施教啊，所以要了解架車個底子係咩先？嗱，呢個係一個頭轆車，馬力123匹，咁啊扭力咧109.2磅尺，1006cc。嗱，留意一點咧就係佢重量，車頭咧就62%，車尾38%，車頭重過車尾好多嘅。咁一部咁樣嘅頭轆車，大家都諗到啦，佢又先天性咧就一定係會有啲推頭嘅現象。呢度冇寫啊，懸掛車頭係麥花臣，車尾咧就係好簡單嘅扭力梁 torsion beam。嗱，我哋準備着手去調校個車之前咧，我哋講過啦，調校個車改彈弓啊、避震啊，一定係要有目的、針對性咁樣去搞嘅。我哋會諗下個車會擺喺邊度用，先諗下點樣改。我哋咧就喺個遊戲裏邊揀一條賽道，大家熟悉㗎，捉波賽道，咁啊簡簡單單啊，分零鐘就跑完。捉波賽道嘅特色係咩咧？成個賽道唔長，裏邊咧好多好窄嘅慢速彎。咁啊好多都係70-80公里嘅啫，佢亦都有一條直路，有一個快彎，但係所謂快彎咧快到盡，可能講緊都係130-140。所以我哋調校嘅車咧，就會諗下呢架車喺啲窄彎裏邊嘅表現會點啊？肯定係推頭唔肯轉彎㗎啦。我哋嘗試下點樣去扭轉呢個局面啦嚇。咁首先咧，你要調校嘅車之前咧，你就要買啲嘢先，即係呢個遊戲係咁樣 set 嘅。你唔買多少嘢咧，佢係唔俾你入去調嘅。嗱，我哋喺個遊戲裏邊咧，替呢架車買咗3樣嘢。首先啊，我哋幫佢買一套限滑叉足先啦。大家對限滑叉足好有興趣，問咗我好多次㗎啦。然之後我哋要改佢嗰個底盤啊嘛，所以咧就一定要買一套 fully customizable 嘅 suspension。有咗呢套嘢咧，就乜都有得教啦。另外咧，我哋仲會同佢買一個波箱，因為捉波賽道窄彎多。仲有一條唔多長嘅直路，一定要搞個波箱嘅比例咧，用盡架車嘅性能，先至可以喺捉波做到好成績嘅。當然啦，呢個遊戲咧就好多嘢俾你買嘅，你有錢就乜都買到啦。譬如啲輕量化嘅車身啊、大 turbo 啊、咩靚嘅避力碟啊、靚嘅極力子，只要你用錢一買，架車嘅性能就會提高啦。咁嗰啲我就唔講啦。我哋純粹就係講一啲我哋喺唔大幅度改裝嘅 engine 嘅情況之下，如何去設定一個底盤，去切合一條跑道。今日就講呢啲。首先我哋喺個懸掛咧，因為我哋買咗一套可以調嘅懸掛，咁啊所有嘢都校啦。第一件事你見到校咧就係高矮，咁大家好容易明白啫。如果我將個車身 set 矮啲，重心矮，由離心力所引起嗰個重量轉移少啲，穩定啲啦。咁所以咧將個重心 set 矮啲，所以賽車咧就永遠都有着數嘅。嗱，呢個105，我哋唔需要 set 咁盡啦。試下將佢 set 到95啊！第二個題目咧就好有趣啦，就係 anti-roll bar。我哋以前咧喺唔同嘅場合都講過 ，anti-roll bar 個功能咧就唔俾架車 roll。如果直行嘅時候咧係冇問題嘅，但係 roll 嘅時候咧佢就產生作用去咬住你嘅車。咁但係其實離心力咧係一直都存在嘅。你唔好以為架車唔 roll 咧，架車就冇離心力，係一樣嘅。咁所以如果你嘅 anti-roll bar 硬咗咧，係代表你轉彎嘅時候咧，你喺外彎嗰個轆食多啲力嘅。咁因此，如果你頭轆嘅 anti-roll bar set 硬啲咧，就會推頭多啲嘅；尾轆set 硬啲咧，就會
甩尾多啲喎。咁呢架車哇咁樣喎，62:38肯定推到七彩啦。我哋將個尾 NTO 巴 set 硬啲啊 ，set 準都唔怕啦。咁但係始終係賽車，我哋都唔想架車搖搖噏噏嘅，同埋前同埋後。如果大家個 rolling resistance 唔同咧，個車架會咬得好緊要嘅。所以咧，我哋後邊 set 到咁盡咧，前面都要加翻多啲俾佢。我哋將佢 set 到去8啦。跟住係 damping ratio。damping ratio 咧就即係話你嗰支 damper 嗰支油壓咧有幾硬。嗱，其實重量、彈弓嗰個 K 數同個油壓三樣嘢咧係互相影響嘅。damping ratio 咧佢係有兩個部分嘅。第一個就係你受壓縮嘅時候，佢對你嘅阻力有幾大。第二就係壓完之後，佢彈翻轉頭個阻力有幾大？捉波跑道咧就係一條唔係好靚嘅跑道，但係當然好過越野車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唔需要教得太冧。如果條路爛咧，我哋就教腍啲。咁我哋就將個 damping ratio 咧，嗱而家最大係40，而家35咧，我覺得已經夠㗎啦，唔需要 set 到盡啊，因為條路本身捉波麻麻地又唔係真靚。嗰個回彈嗰個 ratio 咧，最大係50。而家 set 到45，其實咧都已經都幾硬下㗎啦，所以我哋覺得咧就唔需要再 set 硬啲，我會 prefer 保持翻呢個數。跟住下低會見到一個數咧，就叫做 natural frequency， 大家就聽到啊彈弓咧 set 軟硬㗎嘛，點解突然之間出咗個自然頻率出嚟咧？個原因就好簡單嘅，因為如果單純話俾你聽，個彈弓嘅 K 值咧，其實唔代表咩嘢嘅，因為個彈弓佢放開啲同放埋啲所受嘅力係唔一樣嘅，同埋架車重啲同埋輕啲咧，對於同一條彈弓嚟講咧，亦都產生唔同嘅力嘅。一個重量一個彈弓加埋一齊咧，其實我哋最能夠描述到究竟而家呢一個彈性系統表現係點樣咧，就係睇佢嗰個自然頻率。如果自然頻率越高咧，即係震得緊要嘅話咧，即係條彈弓相對於嗰個重量嚟講咧，佢係硬嘅啊。咁所以咧呢個咧數越大就越硬。你見到點解車尾呢個數會咁大咧？係咪車尾用呢條好行嘅彈弓啊？唔係，因為個車尾好輕啊。所以你見到咧個車尾係硬過車頭少少嘅。咁我哋去唔去喐佢好咧？我哋話呢架車似乎先天性係推頭推得緊要啊。咁如果車尾硬啲咧，可能會幫佢個車尾咧係甩多啲都唔頂嘅。咁所以咧，我哋暫時唔喐佢，睇睇咩環境先啦。最後咧就有個傾角。所謂 negative camber 咧，以前我哋講過咩叫 camber 咧，就係你直望架車嗰兩個轆咧，究竟係垂直咁啊冇嘢發生啦。如果係搞八字轆咧，就係 negative camber。咁好容易理解啫，你八字轆壓開隻腳嚟企，咁啊梗係穩定啲啦，好似紮咗個馬咁樣啊嘛嚇。同時咧個車向個彈弓向上縮嘅時候咧，其實咧個 camber 會變嘅。由於佢頭轆係一個麥花臣，咁我哋麥花臣懸掛咧嗰個喺壓縮嘅時候個 camber 改變咧，其實就冇雙搖臂咁理想嘅。所以咧通常行麥花臣前懸掛咧，我哋想佢穩陣啲啊，開得快啲咧，我哋會 preset 一個角度俾佢嘅。咁佢原先嚟咧係0.5度，我覺得可以加大啲啊。譬如俾個1.5度俾佢。咁至於個車尾咧係一個 torsion beam，係一個非獨立懸掛系統嚟嘅。基本上除非個轆係彈起咗嘅啫，否則嘅話咧兩個轆貼咗喺地下度咧，個 camber 咧就唔會點變化嘅。咁所以咧，我覺得0.5，如果你覺得想增加少少俾佢咧，就俾佢1度去睇下啦。始終闊啲嘅馬步闊啲就穩陣啲。跟住到toe啦。所謂toe嘅意思咧，就係兩個轆，我哋由上高望落去。如果兩個轆直嘅，就係冇toe啦嚇。如果兩個轆向外嘅咧，就係 toe out 咯喎。咁呢個就係 toe in。我哋睇睇佢原廠設定啦。車頭咧就係直嘅，冇 in 冇 out。個尾轆咧就會有啲 toe in。首先我哋講下呢個 toe out 同 toe in 有咩作用先嚇。喺車頭同埋車尾嘅作用都係唔一樣。車頭咧，如果你有少少 toe in 咧，你行直路係會穩定啲嘅，轉彎咧係唔會咁飄忽，喐得咁緊要嘅。如果前轆係 toe out 咧，就啱相反啦。行直路咧冇咁穩定，但係轉彎咧就好 sharp 嘅。但係無論係 toe in 或者 toe out，記住其實都係產生額外嘅阻力嘅，所以冇必要咧你就唔好搞佢，因為呢啲咁樣嘅 toe in toe out 所引起嗰個轉彎 sharp 唔 sharp 咧，其實喺馬路行車先至會有好大影響啫。
上到去賽道打真軍咧，呢個感覺咧係唔重要嘅，目標為本，就真係轉好多軚嘅時候睇架車轉唔轉彎咧，嗰個時候呢一個 toe in toe out 就幫你唔到噶啦。今次咧我車頭呢個 toe 咧我就唔喐佢，維持最少阻力，等佢向前行。車尾咧就有啲唔一樣啊。toe in 嘅話咧，嗱我哋知道轉彎嘅時候咧，外彎所受個力咧就會大啲嘅，外彎個轆重啲嘅，內彎個轆咧就有少少離地啦嘛嚇，接近啊咁啊輕啲。所以我哋睇嘅影響咧，我哋就睇外彎嗰個。嗱，如果外彎個轆係 toe in 嘅話咧，佢即係同你轉彎嘅方向咧係對抗頂住你，等你轉彎咧個車尾咧就冇甩出去啊嘛。但係對於架車嚟講咧，我正係想佢嘅車尾轉彎嘅時候走多啲嘅，咁所以咧呢個我就想將佢 set 到去 toe out 啦。原廠設定係 toe in 0.2嘅，我咧就會將佢 set 到 toe out 嘅0.5試下。我哋進取啲啊，因為啲頭轆車甩嘅有限嘅啫。但係記住啊，唔好咁貪心啊，因為 toe 越多咧，其實係行車嘅時候阻力嚟嘅，啊會令到你嘥咗啲馬力磨損條車胎。好啦，跟住咧就下低有一個限滑差速嘅設定，大家都好有興趣。首先點解要差速器先？其實一個車轉彎咧，只要你一扭軚咧，4個轆都係圍繞住一條半徑去轉彎嘅。咁所以4個轆行出嚟咧，其實有4條軌跡，4個轆嘅速度都係唔同嘅。啊，咁我哋呢架頭轆車啦，尾轆唔好理佢啦，因為尾轆係 free wheel 嚟嘅。頭轆嗰兩個轆，如果要行出唔同嘅軌跡，即係話一個轆行多啲，一個轆行少啲啦，咁點算咧？如果你揾一條硬嘅軸去連住兩個轆嘅話，兩個轆都行咁快，咁一定會跣胎嘅。咁所以咧就會設計咗一個叫做差速器 differential gear 出嚟。咁好精巧嘅，個原理就係個引擎個輸出軸咧俾個動力佢，佢利用啲齒輪咧係互相分配到咧你自己夠使就得啦。即係爸爸俾100蚊，兩兄弟使，總之咧兩個加埋，一個使60，一個使40又得，兩個都使50又得啊。總之兩個夾掂佢，加埋係100就得。咁呢個互相夾掂佢呢個點樣夾出嚟咧？其實個車胎同地下個摩擦力，外邊嗰轆直徑大啲嘅一定行多啲，裏邊嘅轆行少啲。咁啊，地下同車轆有摩擦力，逼你咁行。咁咧，中間個 differential gear 咧就乖乖地聽佢話，呢個就係差速器嘅原理。咁但係差速器咧雖然好好用，但係佢應付一啲極端嘅情況之下咧，佢係唔使得嘅。譬如話，如果地面好跣咧，其中一灘係水嚟嘅，其中一個轆係冇晒阻力喎，咁啊所有嘅動力就流晒去嗰個冇阻力個轆係咁轉，咁呢邊呢個轆咧就唔識喐啦。於是乎咧就有啲人發明咗個限滑差速。個原理咧就係咁嘅，佢咧就喺個差速器本身裏邊咧就預設咗啲摩擦力。你平時要做到差速咧，你個地面同個車轆係好夠摩擦力嘅時候咧，你夾硬大力過佢咧，咁你咪可以行到一個快一個慢咯。但係如果個路面係好跣咧，你唔夠摩擦力咁樣去逼佢做嘢咧，就佢大力過你，佢捉住你咯。咁所以咧有咗限滑差速，當其中一個轆跣胎嘅時候咧，佢就唔會無止境咁樣將啲動力去晒嗰邊啊，佢就會捉住佢，就會用相同嘅速度咧去轉。咁呢一個預設嘅力咧，我哋就叫做 initial torque。呢度解釋咗我哋一路以嚟咧限滑差速嗰個基本原理。咁有啲限滑差速咧更加先進，除咗有一個固定嘅 preset 嘅阻力之外咧，佢仲可以俾你校，就係你全力去加速嘅時候，去到咩程度之下，左右係會鎖埋咧。你見到有一個叫做 acceleration sensitivity， 我哋就係教呢個。另外一個咧就係你喺幾大嘅減速嘅情況之下咧，係可以觸發到嗰個限滑差速又要做嘢。嗱，呢個數值咧越大就係代表咧佢越敏感嘅。呢個數字咧就係代表個 preset 嘅阻力啊嘛。即係話咧，如果越大咧，就係你好容易你唔夠佢大力咧，就會觸發到佢就會同你 lock 住啦。我哋要好小心咁揀呢個力。嗱 ，initial torque 咧喺一條好乾爽平滑嘅賽道咧，其實你唔需要 set 咁高嘅，因為佢本身係一個阻力嚟嘅。啊，佢同正常轉彎咧，其實鬥緊力噶嘛。你要個地下鬥贏佢，佢先俾你轉彎。你唔夠佢鬥，佢就鎖住你喎。但係一鎖住兩個轆，同樣速度咧就轉唔到彎，就會推頭噶啦。所以咧呢個我哋唔需要 set 咁高。
除非係落雨濕滑咧，我哋先 set 高啲。呢個咧唔好 set 到佢咁敏感。而呢兩個咧 set 高咗有咩好處咧？就係你可以一踩油就可以觸發佢去 lock 住。我哋講過咧，一 lock 住，如果係頭轆車 lock 住個頭轆咧，就會唔識轉彎推頭啦。尾轆車 lock 住個尾轆咧，就會甩尾。大家成日都問我咩叫做 one way 啊、two way 啊、1.5 way 係咩嘢啊？嗱，其實就係教呢啲啊。我哋如果淨係考慮嗰架車加速嘅時候，我哋一踩有啲甩啦，然之後 lock 住佢咧，咁呢個咧就係向前嘅限滑差速。如果限滑差速淨係得呢個功能咧，就係 one way。如果係 two way 咧，就係你加油加得急，佢就會同你鎖住；你減速減得急，佢又會同你鎖住。呢就係 two way。咁有啲叫做 1.5 係咩意思咧？就係話你加速同你鎖住嗰個功能咧係強啲嘅，減速咧係冇咁容易鎖住嘅。通常喺賽道裏邊乾爽、摩擦力好咧，其實 one way 就夠啦。因為你收油嘅時候想轉彎，如果轉彎同你 lock 住轉唔到，咪仲弊。咁所以咧，我哋由收油所引起嗰個敏感程度咧，我哋可以將佢較低啲，其實唔需要幫手。呢啲咁樣嘅 two way 啊，或者1.5 way 咧，其實咧通常喺啲好泥濘、好跣嘅地方先要用得着嘅。如果係乾嘅地賽道，我哋 one way 就應該好好用噶啦。我哋撳入去睇睇，最高係60，而家就係40，就好視乎你嗰架車嘅馬力有幾大。如果我架車係馬力好大嘅話咧，就好容易觸發到佢。咁如果我架車馬力又唔係咁大咧，即係你想踩到兩邊個車轆去甩咧，通常都係喺啲彎裏邊啊，轉好快，咁有個轆就嚟離地啦，咁你夾硬踩油咧，咁個轆就會 spin 啦。呢個時候你需要 lock 住佢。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個40咧可以考慮到去50啦，因為我哋喺捉波賽道裏邊咧好多側彎嘅，嗰啲側彎咧係架車側得好緊要啦，有時個尾都趌起咗嘅。咁嘅情況之下，如果個頭轆就嚟開始 spin，你幫佢捉住佢咧，咁就可以好快咁入到個彎。好啦，呢個咧唔需要理佢，因為喺條咁靚嘅路裏邊咧，由收油所引起嘅車轆 spin 咧，其實個機會好低嘅。以呢啲咁樣嘅車仔嚟講 ，torque vectoring 咧呢個我哋唔係4驅就冇呢個功能嘅，前後嗰個扭力比例亦都冇呢個功能，所以唔需要理啦。喺4驅嘅時候咧先會用。我哋買咗套懸掛啦，又買咗個限滑差速啦，我哋仲買咗個波箱啊嘛，咁啊，所以波箱都有得教嘅。喺捉波賽道咧，就大多數都係慢彎，最快嗰條直路咧都係好短嘅。咁啊，極速去到最尾咧，你去到156都好叻㗎啦。所以而家呢個波箱咧，佢個極速去到210咧，就只會令到你嗰個加速慢咗，因為佢尾壓快啊嘛。所以我哋將呢個極速咧，我覺得將佢降低去到160度就係差唔多啦。咁嘅加速會快好多。咁其他咧，每一個波去點樣 set 法咧？嗱，坦白講啊，呢個真係玩到呢個遊戲真係好犀利，好犀利，你先至會去考慮到我一波係咪慢得滯啊，二波係咪快得滯啊？咁樣去調校個 gear ratio。呢個咧就大家玩熟啲先慢慢摸索啦。我哋暫時見得到咧，就係呢條跑道速度快極有限，我哋將個尾牙較大啲，將個極速攞翻低啲，增加佢嗰個加速度咧，就已經好唔錯啦。嗱，呢幾樣嘢搞掂晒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叫做暫時完成第一階段嘅改裝喎嚇。我出去睇下個結果係點樣先啦。咁你見到咧係冇改過任何 engine 啊，但係咧成架車嗰個競爭能力咧係高咗少少啊，高咗1分幾。咁但係你見到嗰個車咧由原本係有啲推頭咧，就俾我哋搞到咧而家有啲甩尾咯。但係呢個分數咧唔代表佢高就好嘅，因為係好複雜嘅事，會同個賽道有關係啦，會同個駕駛風格有關係啦。但係總嘅嚟講咧係做到我想要嘅嘢，因為我覺得呢個車睇佢嗰個重量分佈，睇佢形狀，睇佢懸掛，佢應該係推頭為主嘅。而家我將佢個設定咧係令到個車尾活潑啲，轉彎轉得好啲，尤其是喺啲窄彎裏邊，希望攞到多啲時間翻嚟。咁個直路咧，亦都係可以盡量發揮嗰個 engine 嘅性能。我哋紙上談兵就搞咗一大輪啦。一個新嘅 set up 同個原廠嘅 set up 究竟有咩唔同咧？嗱，呢樣嘢咧，
我哋就揾我哋 Web Channel 嘅專家，揾 Edmond 出嚟咧，就真係嘗試一下呢一個改裝對於個性能有乜嘢影響啦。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我哋嘅 channel 好多嘢睇嘅，遊戲機都有得睇㗎啦。哇，主要係車嘅嘢啦，當然我哋除咗打遊戲機之外，仲有老爺車啦、龍 Sir 嘅一啲汽車嘅知識啦、電動車啦、MPV 啦、跑車啦、Supercar up 得出，其實我哋都會做一啲內容嘅。咁記住 Rev Channel、YouTube Channel subscribe， 撳埋個鈴鈴，仲有 Rev Channel Hong Kong 嘅 IG、Facebook。記得 follow 埋同埋俾個 like 我哋啊！多謝晒，嚟㗎啦，龍 Sir，我好榮幸成為你嘅車手啊！我有啲緊張，唔得你死，拆招牌。你幫我推車啊！不過放心啦，我同我仔 set 遊戲機 set 咗10幾20年，有啲信心嘅。但係我玩咁多年，其實都唔係好 set 㗎。我最多都係 set 個極速啊、離地距啊、避震嗰啲，我都盡量唔搞嘅，唔識搞啊，亦都唔想花時間搞。我打機打遊戲啫嘛。好，咁我而家試下先嚇。而家呢個咧係捉波，就係 Best Motoring 嘅主場。係啦。咁我哋咧就揀 setting 咧，就揀翻個 standard 啦嚇，standard setting 啦，睇下點啦。嗱，你見到有一個龍 Sir 嘅 setting 啊，好，頭先有上課就知道大概龍 Sir 講乜啦。好啦，哇，仲要播啲咁嘅音樂添，好緊張。好，準備啦。Suzuki 嘅 Swiss Sport 應該都係唔錯嘅小跑車嚟嘅。呢個彎咧，我一般都唔敢點樣俾油嘅，因為會飛出去嘅。而家已經有少少飛緊出去嘅，好彩俾其他車磅一磅啫。咁快嘅其他車？呢個掉頭彎好慢㗎，要好忍腳㗎。其實嗱已經飛緊出去嘅其實。跟住下一個彎係最麻煩嗰個嚟㗎咯喎。係啦，係一個發夾彎嚟嘅，超級忍腳啊！如果去到呢啲就係咁樣啊。嗱，佢已經有少少想飛出去嘅，其實即係有少少推嘅，其實。頭轆車車頭咁重，冇辦法㗎啦。遲咗 break 啊！佢甩緊嘅時候，你俾油又唔係，唔俾油又唔係。嗱，你夾硬俾油，其實佢一路推，一路咁推你出去嘅。仲推得緊要。呢度真係超忍腳。嗱，已經飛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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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要好早 break 嘅，如果乜都唔搞嘅話，你係啊一路咁推你出去。而家我哋有啲行車穩定裝置全部都安晒㗎嘛，所以都有會截你油嘅情況嘅。又嚟啊！呢個彎109、110度過呢個彎。仲有啲都係快咗1秒啫喎，比頭先都係我渣㗎啦。因為你揸呢啲 game 咧，其實你冇乜速度感㗎嘛。你其實快咗入，即係你個速度高咗入彎咧，你係唔係好覺嘅？
軚盤個溝通已經好好多。係呢個軚盤都係手掣好過玩手掣嘅。老常我仲用緊十字掣轉彎嘅，大佬。啊！我都未點樣踩油啊，真係唔敢踩油呢個彎啊！踩得走出去嘅。1分17第一圈，1分16。啊！小心啲處理埋呢個快彎，食飯睇佢啦。飛啊飛！想飛出去。已經係真係揸到盡啦！睇啲線位就。我第3圈都 OK 啊。係啊。1分14。好啦。嗱，又睇下我哋嘅 set up，我哋係1毫子都冇使過喺車胎度，1毫子都冇使過喺 engine 啊、死氣喉啊，乜嘢都冇。我哋就係 set 一 set 嗰個懸掛，就係你頭先講嗰啲啦。改一改個尾牙。係啦。咁而家咧就跑咗3圈就3分48.829嘅。咁我哋又睇下轉下 long surge setting 會係點啦？你一定要得啊！有啲緊張要死啊！嗱，你唔好炸低啊，特登輸啊！好嗱，呢度咧 retry OK， 咁咧就喺 setting 嗰度咧就揀翻見到 long surge setting OK。坐正啲先，移翻好個腳踏先。嗱，我哋改咗個尾牙，你應該感覺到起步係快咗嘅，好力咗嘅。轉彎咧就個尾 anti-roll bar 做緊嘢嘅。如果你收油過咧，你都覺得個車冇乜點推，因為個車尾行快咗。如果你篤油咧，更加會幫你將個車頭拉翻入嚟，因為個 LSD。哇！好混戰啊呢度。點啊？脫困啊！脫困就行靚條線做時間啦嚇，唔好急啊！嗱，呢個彎成日都推出去嘅，如果 overspeed 嘅話，哇！好拗啊！好拗啊！俾油翻入嚟啊！真係個 LSD 係做緊嘢㗎。呢條直路都好似快咗，換咗尾牙之後嚇。係啊，係啊。嗱，呢個最唯一嘅高速彎啦。跑翻入嚟！啊，犀利啊！啲側彎嘅表現真係好啊！咁嗰啲高速彎咧，你和住油咧，等個車尾幫你做嘢都得嘅。又嚟啦！我盡雞啊呢下！肯轉彎啊！係啊，我淨係盡油嘅呢個彎，即係 LSD 真係好有用啊！呢啲彎角啊！怪得啲人咁中意用拋落啦，喺街嘅，不過喺街唔知啦。
靚啊！覺得啲有咗佢之後，真係好靚。過彎靚咗好多啊！睇盡啦！翻入嚟，哇！犀利，靚。睇盡啦！我就係改嗰3樣嘢啦。萬美雅 LSD 跟住咧就將個車尾 set 得靈活啲。哇！犀利啊！12秒。1分12喎，好快喎！睇下總時間。哇！快好多啊！哇，快幾多秒啊？我都醒唔起啦。總之就快好多秒，因為第一個圈已經好明顯1分15，因為啱起步啊嘛。即係通常頭先我好記得頭先第一下嘅 standard 嘅 setting 係1分17度，第一圈已經輸2秒。跟住呢架咁嘅車仔其實去到1分12都做到，其實係好快嘅。即係呢個場1分12應該係啲 type out 嘅。係啊，1分12好快㗎啦。係，所以如果你真係好似你個仔咁揸得咁熟咧，我覺得係有機會跌到落1分11。係啊，我就用咗龍 Sir 嘅 setting 之後就，我覺得可以揸多幾圈係可以12幾穩定嘅。啊，咁啊睇下大家抄下龍 Sir 嘅 setting，睇下可唔可以跑快啲啊？免費供應，隨便攞去使，睇下得唔得？不過我要補充一句，我成個 set up 咧係冇使過1毫子喺度買一啲增加馬力嘅件。咁你唔好以為用咗我呢個 set up，跟住你又走去增加啲馬力，會唔會係更加快咧？嗱，又未必㗎喎。當你個馬力增加咗之後咧，可能我原本嘅 set up 又需要調校。咁呢樣嘢係好好玩嘅，慢慢摸索啲藝術嚟嘅。係嗱，我相信大家都有玩 GT7嘅，有冇玩改裝咧？你又分享下你嘅改裝係點樣？邊部車啦？你改咗啲乜嘢啦？最大嘅分別喺邊度啦？定係改錯嘢啦？炒到一大鑊啦，越嚟越難揸，不如拎出嚟傾下。你知遊戲就係咁得意啊，就係大家 share 下嘛，反正機嚟嘅，撞咗都冇事㗎。